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智慧密碼讀書會 Cow Book Club，讀出智慧，活出精彩。喺上一集自尊心、玻璃心，點樣建立健康心態嘅節目入面，我哋簡單提到點樣增強心理韌性。咁今集我哋就深入啲去探討下呢一個題目，增強心理韌性，從而令自己可以更加堅強咁面對生活嘅挑戰。心理韌性唔係天生嘅，而係可以通過後天培養嘅。以下係一啲實用嘅方法，幫你一步一步建立強大嘅心態。第一，建立正面嘅思維模式。首先，你要學會用正面嘅角度睇嘢。人生總有高低起伏，遇到挫折嗰陣，唔好即刻諗我死啦，冇得救啦，而係問自己，呢件事可以教識我啲咩？或者我可以點樣做得更好？每日寫低一啲正面嘅想法，或者記錄感恩嘅小事，慢慢培養樂觀嘅心態。記住，唔好將小事放大成災難，冷靜啲諗清楚，呢件事真係有咁嚴重咩？第二，設定合理嘅目標。目標可以俾你方向感，但千祈唔好一開始就設得太高。例如你想減肥，唔好諗住一個月減10公斤，而係先設定每日行5000步嘅小目標。每完成一個小目標，都要獎勵自己，等自己感受到成功感。慢慢嚟，一小步一小步咁達成大目標，你會發現自己越嚟越有信心。三，建立強大嘅支持網絡。人際關係係心理韌性嘅重要支柱。當你遇到困難嗰陣，家人、朋友或者同事可以俾你情感支持同實際幫助。所以記住定期同你嘅人際網絡保持聯繫，分享你嘅感受同經歷。如果你感到好大壓力，大到覺得自己承受或處理唔到嘅時候，唔好猶豫，即刻尋求專業人士嘅協助。心理輔導員或者精神科醫生可以提供專業嘅意見同支援。呢個唔係弱嘅表現，而係一種負責任嘅行為。千祈唔好自己死頂。其實有時俾人幫都係一種福氣嚟嘅。當你有條件嘅時候，可以幫返其他人。另外，參與一啲社群活動，擴闊你嘅社交圈子，都可以增強你嘅歸屬感。四、培養情緒管理能力。情緒管理好重要，特別係當你覺得好嬲或者焦慮嗰陣。首先，學會識別自己嘅情緒，然後用適當嘅方式表達出嚟。例如試下深呼吸、冥想、做運動、聽音樂等等，揾到適合自己嘅方法去舒緩壓力，或者同信任嘅人傾訴。當你覺得情緒失控嗰陣，試下停低幾秒，深呼吸，然後再決定點樣回應。平時可以練習冥想、瑜伽或者正念練習，幫自己平靜心情，減輕壓力。五、增強解決問題嘅能力。面對困難嗰陣，冷靜咁分析問題嘅根源，問自己：我可以控制啲咩？我可以點樣改變現狀？將解決問題嘅步驟寫低，一步一步去執行。如果一個方法唔 work，唔好氣餒，試下其他方法，保持開放嘅心態。記住，靈活應變係增強心理韌性嘅關鍵。喺呢度，大家可以參考我哋頻道嘅變通受用一生的學問嘅讀書分享。第六，照顧好身體健康。身體健康同心理健康係密不可分嘅。保持規律運動，例如跑步、游泳或者瑜伽，可以釋放壓力，提升情緒。飲食方面，攝取足夠嘅營養，特別係對大腦有益嘅食物，例如魚類、堅果同蔬果。另外，確保每日有7至8小時嘅優質睡眠，瞓得好先至有精神面對挑戰。七、培養感恩嘅心態。感恩嘅心態可以幫你專注喺生活中嘅美好。每晚瞓覺前，諗下3件令你感恩嘅事，無論係大事定小事。學會欣賞自己，每日對自己講一句正面嘅說話，例如我已經盡力啦，我已經做得好好，或者我值得被愛，我愛你加自己個名。感恩嘅心態可以提升你嘅幸福感，同時增強心理韌性。八、接受挑戰，走出舒適圈。
走出舒適圈係增強心理韌性嘅重要一步。試下學習新技能，或者參與新活動，例如公開演講或者嘗試新嘅工作任務。每次挑戰自己嘅恐懼，成功之後你都會變得更強大。記住，成長往往發生喺舒適圈之外。9、接受失敗，學會放手。人生總會有失敗，唔好因為失敗而灰心喪志，反而要從失敗中學習，揾出原因，下次做得更好。記住，失敗只係成功嘅踏腳石。學會接受無法控制嘅事，係心理韌性嘅重要一環。明白有啲事情係超出你嘅控制範圍，學會放手，專注喺你可以改變嘅事情上。另外，原諒自己同其他人，過去嘅錯誤或者傷害唔應該成為你嘅負擔。學會原諒，讓自己繼續前行。唔好將過去嘅錯誤同埋傷害無限輪迴，放開佢哋，俾自己呼吸嘅空間，俾自己去睇下下一站嘅風景究竟係點嘅。最後，持續學習同成長。心理韌性需要不斷學習同成長。閱讀勵志書籍，例如《原子習慣》或者《被討厭的勇氣》，從書本中學習其他人嘅經驗同智慧。參加培訓課程，學習一啲關於情緒管理、壓力處理或者溝通技巧嘅課程，提升自己嘅能力。當然唔少得要收聽收睇我哋嘅頻道啦。然後定期回顧自己嘅經歷，問自己：我學到咗啲咩？我可以點樣做得更好？經常同自己講多啲正面積極嘅肯定語，例如辦法總比困難多，然後再積極咁樣去尋求解脫方案。好，等我總結一下以上嘅內容。增強心理韌性係一個持續嘅過程，需要時間同努力。通過建立正面思維、設定目標、培養支持網絡、照顧身體健康同持續學習，你可以逐步提升自己嘅抗壓能力同適應能力。記住，心理韌性並唔係唔會感到痛苦，而係喺痛苦中依然能夠保持希望同行動力。慢慢嚟，你一定可以變得更加強大。記住，你並非孤單一人，身邊總有好多人支持你。如果你覺得呢啲方法幫到手，記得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，等大家都一齊變得更堅強。多謝大家收聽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。記得 CLSS 留言、讚好、訂閱、分享，仲有記得撳啷啷下。